文科老師，咁我叫 Miss Lee。咁其實我今次我唔係特別想講話用 Schoology 啊，定話如果我喺英文組嘅話咧，我叫 Portia 啊。如果 WhatsApp group 嘅話，希望大家可以喺個 WhatsApp group 度記翻我個名啦。咁我今次唔係特別想講話用 Schoology 啊，因為 explain everything 有啲咩好處。咁但係反而係有一個 point 咧係有時可能我同其他同工一齊去溝通啊，又或者去 sharing 啊，又或者一齊去研究嘅時候咧，發覺原來咧有時我哋miss 咗一個最重要嘅 step 啊，就係咧其實點解我哋要用 flip education？ 咁因為咧有時我哋最簡單嗰個咧就係 flip grammar 啦。咁但係咧 flip grammar 嘅時候咧，咁有好多老師咧就咁將個 grammar 咧就 flip 咗去，跟住之後翻到嚟課堂咧又繼續做呢一個嘅 grammar book。跟住之後又或者啲 exercise 咧，全部都好似 grammar book 咁。咁其實究竟 flip 咩鬼咧？咁其實就係將我嘅課堂，就係將我原本要教嘅嘢就擺咗翻屋企，跟住之後又好悶咁樣，跟住又擺翻嚟。咁呢一個其實就 defeat 咗個 purpose of having flip education 咯。咁其實咧一路都想話其實應該係將所有 skills 冧翻落去，即係應該係。聽説讀寫，跟住冧翻落去 grammar 嗰度，咁一齊教，咁會好啲。咁其實我都試過好多次啦，咁都衰過好多次啦。咁我俾一條衰嘅片大家睇一睇先。咁咧就係呢一個。Learn active voice and passive voice. What are active voice and passive voice? Well, let me give you some examples. When we describe actions, we have two ways of saying it. Let's look at this one. In this sentence, it says, 咁係一路教啦，咁又教 SEO 咁樣啦，跟住但係又覺得自己好鬼醒啦，因為已經好 authentic 啦，要用埋學生嘅 case 咁但係其實咧就係直接教授咯，即係其實如果用 flip education 嘅話，係咪有多啲時間係應該俾個學生自己發掘嗰個嘅，即係我譬如我呢個英文即係我要佢自己去發掘個 structure 出嚟，而唔係我直接話俾佢知。咁如果我直接話俾佢知，咁不如我翻嚟課堂，我直接用2分鐘話俾佢知都得啦。咁其實即係以為自己好興奮啦，咁一路教，咁都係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咁跟住之後後尾咧就發覺應該有啲轉變嘅，咁有嗰啲轉變咧就首先唔好咁白痴，就第一個就喺呢度就寫 active voice and passive voice， 即係擺個明就話俾佢知，我今日係教 active voice and passive voice。咁所以咧後尾我就用咗啲唔同嘅轉變啦，即係例如我會有啲 hashtag 咁樣啦，因為 hashtag coffee is my life， 我連嗰個 quiz 嗰度咧我都會寫 hashtag 咁樣啦，即係我唔想話俾佢知其實我教乜嘢嘢嘛，咁我要佢自己去研究出嚟，咁其實。呢個就好少少啦，咁呢個其實都係關於啲生活嘅嘢啦。咁呢個就係我另外一個同事咁樣，咁我哋嗰次就係 Starbucks， 咁就我去傾嘅時候，咁就突然之間就拍片咁樣。While we were in Starbucks, Miss Man was updating her Instagram. I've gone to Starbucks. 係啦，咁呢個其實做咩咧？呢個就係我啦，咁就我同我同事一齊啦。咁我同事咧就喺在場嘅時候就即刻 update 佢嘅 Instagram。咁即係我就話咗俾佢知，我原來咧係即時嘅話咧，我就會用呢個 tense。咁跟住之後 Miss Lee 咧就教咗10分鐘咁就翻到屋企啦。咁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先 update 個 Facebook， 咁就講翻呢一件事，咁就用 past tense。咁其實係想話俾佢知，佢要知道有個 difference 啦，佢要知道有個 time difference 啦，佢要知道個 difference 嘅時候用邊一個 tense 係啱。咁其實所有嘢都係講緊用一個 inductive approach。咁你頭先見啦，有好多時我哋會用 flip 啦，咁但係 flip 咗之後咧如果最好嘅話咧，有時係會將佢變做一個 listening task， 又或者一個 reading task。咁當然係可以 authentic 嘅。咁跟住之後翻到嚟課堂，咁都係又係做呢啲 quiz， 跟住之後就知道佢嘅 learning behaviour 啦。咁翻到嚟之後咧就同佢 check 翻個 consolidation 啦。咁但係個 end task 嘅時候，個 end task 係可以做啲特別啲嘅嘢，即係其實個 end task 永遠都係一個 writing task 或者一個 speaking task。咁但係喺個 writing task 同埋 speaking task 裏面係咪 authentic 咧？係咪可以扣緊翻佢日常生活嘅嘢咧？係咪唔係淨係 grammar？ 即係其實好英文老師成日都係咁，即係因為大家都係要啲學生都係要測驗啦，都係要考試啦，嘅嗰個 blank 咧都係咁樣，跟住一條 blank， 跟住
括住個 friend 咁樣俾佢，跟住之後咁嗰啲同學又會可以好似 mechanic 咁樣，大家喺度一齊做。咁但係其實呢個真係好自私咗去真正學英文，又或者真正去學 grammar 咯。咁但係如果有咗 flip education 嘅話，係咪可以用多啲嘅時間、多啲嘅空間、多啲嘅場景，跟住可以令到佢哋學得咁多咧？咁當然呢啲就係我最後嘅展示啦。有啲同學會拍片啦，會錄個 video 俾校長啦，即係譬如呢個 report speech 啦，可以講翻出嚟啦。咁有啲做 poster 啦，有啲會擺喺後面個壁布板咁樣啦，有啲教小學生啦。咁當然又係有 teach others 啦。咁呢啲就係佢哋用3分鐘嘅時間，咁就拍咗條片咁樣咯。咁所以其實sorry 我今日好短啦。咁但係我真係真係好想分享嘅係，即係每一次 flip 嘅時候，去諗翻究竟自己真正想教嘅嘢，而用乜嘢方法可以令到學生真正可以get 到佢即係譬如 grammar 咁樣，喺邊一個場景講乜嘢，用邊一個場景去用邊個 tense， 而唔係就咁將自己平時講嘅嘢，跟住又 flip 咗去擺咗喺屋企，跟住之後翻嚟課堂又繼續做 grammar。跟住又做 grammar， 跟住其實都係好嘅，跟住結果佢最後佢知道佢嘅 end task 係去考試或係測驗咯。咁其實即係可以用 e-learning 可以做得更多 authentic 啲嘅咯。